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聽日就係除夕啦，咁各位嘅團年飯會食啲咩呢？咁啫喱屋企嘅團年飯呢，最重要反而係個甜品噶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鮮淮山啦。咁淮山佢有補脾養胃、益肺生津嘅功效啦。對於各種嘅腸胃問題，例如消化不良啦、冇胃口啦、肚屙啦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將切好咗嘅淮山擺落個煲度備用先。另外，我準備咗大概80個 gram 左右嘅紅棗啦。呢一個糖水我都會用一啲望落圓碌碌嘅食材啦，寓意一家人甜甜蜜蜜、團團圓圓嘅。另外一個望落圓碌碌嘅食材就係栗子啦。咁栗子呢，佢可以幫助消化吸收啦，對於脾胃都有非常之好嘅保健作用噶喎。煲糖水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冰糖啦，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，將栗子、紅棗、冰糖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分享噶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糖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咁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糖水嘅話，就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將所有嘅食材擺晒落個煲度之後，我會加入大概1.5 litre左右嘅清水啦。用個大火將啲糖水煲滾咗去先，需時大概10分鐘左右咯。10分鐘嘅時間，眨下眼就已經過咗去啦。而家個糖水已經聞到淡淡嘅栗子香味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翻個細火啦 ，keep 住用細火將個糖水煲多30分鐘嘅。個糖水煲緊嘅時候，我會準備埋另一樣嘅食材啦。咁佢就係杞子啦。呢度我會用大概15個 gram 左右嘅杞子啦。咁杞子呢，佢有滋陰補腎、益氣安神嘅功效啦，而且對小朋友同埋老人家嘅眼睛都有好好嘅保護作用噶喎。個糖水已經煲咗30分鐘啦，好香啊！紅棗同栗子嘅香味交織埋一齊，真係聞到都已經流口水啦。呢個時候將洗乾淨咗嘅杞子倒埋落嚟，撈勻佢，唔使再煲噶啦，個糖水已經完成咗噶啦。祝大家食完呢一個糖水之後，一家人和和美美、甜甜蜜蜜、團團圓圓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。拜拜。